嗱，神木嗰度咧，你擺明係搞亂檔嘅。我話俾你聽，即係我講過好多次，當時我係已經係傾撚掂咗神木。我話你啲錢唔使攞翻出嚟，老馮嗰度我搞，因為我有信心可以令到老馮聽我講，繼續三個一齊做節目。我原本諗住係咁嘅，我已經係傾掂，我諗住傾掂老馮，轉個頭你就出片屌鳩神木老母，跟住神木就出萬字文，就地圖炮射撚晒，焗撚住要反面。我其實當其時係真係傾撚掂咗，我都俾晒 WhatsApp 你哋睇㗎。當其時阿神木話攞翻一嚿水出嚟，話我唔使，我搞我處理，我係冇講過話反面㗎。我話我搞嘅，點知大飛大嘢就出片個幾鐘頭屌鳩神木，搞到翻唔撚到轉頭。但係其實時間線咧，我嗰件事